I'm okay。好撚慘，佢暫時 close 咗一間先。係啊，有自己唔知死咗去邊。唉，仆街！我都唔想整啲咁嘅嘢啊！屌！佢唔係交啊？係啊，唔知點解佢喺度報歐咧？報喺房中，唔知下半場有冇機會落啊？好似好多人都冇嚟。係啊，啲黑鬼仔嚟咗2個人。
哦，去晒，去！打到咁嘅。我俾個特寫佢先，我條友瞓低咗。但係我想講，佢阿布歐真係瞓低咗，係咁嘅。我唔知。佢借啲波俾我踢啦，唔撚你。剩低咗人哋有隊長。佢哋最好波應該係嗰個踢甲嗰啲。歐咯，波大狗啊！就之前同佢。哦，屌鳩佢。哇！屌鳩佢。好耐之前唔係好記得。喺將軍澳訓練基地爭草嗰度。即係我睇到啊。係啊。有 VR 啊你。OK 啦嘛？哦即係敵好似 ！Go go go！鏡頭都追唔切啊！真係。對面嗰啲拍緊片咩？王者啊！但係幫青藍拍嘅。係。但係唔係都會 po IG po YouTube。咁我哋唔揾王者，因為上次係啊，同埋上次有力，上次對邊度？上次對聖約瑟嘅時候，跟住王者即係聖約瑟請咗王者，但係王者唔肯俾翻。點解唔？哦，因為冇俾錢。係啊，我見到冇聲。hold 住 hold 住。哇！諗啊，如果今日冇佢，就有機會上場。
翻中間啲啊！搞掂！哦，唉。贏佢，贏佢！最尾開幕！好波拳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冇啊，因為佢個波又流到一塊咧，到時我哋自己要睇嘅時候拉翻近算啦。如果唔係有機會追唔到個波啊。佢而家比較歪少少咯。
哇！冇事。哇屌！將呢個有波啊！想擺低個檔先啊！冇啊，仲未啊！翻嚟啊，球證，個波翻咗嚟，球證，球證，個波翻咗嚟。做咩事啊？佢俾3號黃牌啊！哦，走咗。啊，紅牌啊！喂，真係咁。攞黃牌。邊邊個啊？嚇？嚇？未出啊！未出啊！未出啊！嚇？真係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喎！資料強證。睇唔到啊！我同嗰人講緊嘢。